家身體健康，保佑大家生意興隆，保佑會務興隆。哎呦！
但係飲啤酒少有份好，今日早晚冇嘢晒，今日星期。有冇走埋去啊？走埋去啊！啊！呢度，老大接台，好嚟接台，等陣佢啱俾你。好，好啊，開始呢度，開始呢度啊！有兩股啦。交俾你啦。
齊來啊！接個菜頭，大家都紅運又多頭啊！好，3、2、1，好呢度菜頭，係接個菜頭，紅運多頭，步步高升，心想事成啊！好嚟，預備，攞一支俾我喂，呢度嚟。麻煩晒咁多位嘉賓今日參觀，哇！我哋寓意咧，我哋嘅生意興隆啊！好啦，繼續咧就有呢個灑情嘅儀式㗎噃，有請以下嘉賓。好，唔該晒咁多位嘉賓。經過我哋嘅點睛儀式之後咧，咁我哋呢個活動嘅人氣咧就不斷咁咧就提升啊！咁啊，等一陣我哋會有一個嘅起步儀式。咁啊，起步過程之中咧，除咗我哋金龍同城師帶領之外咧，我哋較早前嘅一啲嘅參與嘅隊伍咧，亦都會陪同我哋咧一齊進行今日嘅呢一個嘅巡遊添歡樂嘅活動㗎。
就係分得嘅啲人嘉年華啊！除咗飲啤酒之外咧，我哋現場帶我哋都會為大家送上非常之精彩嘅舞蹈啦，令到大家現場嘅氣氛非常之舒服嘅。係啊，又可以。
實上咧，我哋咧係巡遊祈福之後嘅大家好開心啊！都做埋，呢個係路環市中心，路環澳門氹仔路環市中心。大家亦都咁遵守呢個秩序，啊！呢個氣氛非常之好啊！咁啊，大家攞咗開心包嘅就可以拎翻屋企食啦，或者喺路環嘅一啲咁美麗嘅鄉村嘅地方咧，就食用咗佢。記得係即日食咗佢啊！咁啊，團體嘅代表咧就可以入揮記，就攞你哋嘅一袋整隊人嘅開心包，就唔需要排隊啦。